個 cam，啱啱影㗎。係啊，因為個 protector 俾阿媽撞爆咗個頭啊！未來之食體驗，未來唔使食㗎啦。未來之食唔知有冇得食嘅咧？可能根本就一望一望，哇！呢個 Gundam 真係勁。喂，快啲約 Gundam！或者去睇 Gundam 啊！小心啲啊！記住啊！唔好咁近，要固定啊！你唔好成日喐嚟喐去。你要拍嘢就唔好喐嚟喐去。呢個都係好出名㗎，叫桑拿係嘛？桑拿呢個都係咦玩水喎又可以玩霧喎！我想玩啊！去睇下點樣預約先啦，預約咗呢一個先啦。可以問佢啊，殺睇下點樣可以。咁而家貴未？Please check the instruction sign near you for more information. ガンダムネクストフューチャーパビリオンへようこそ。ガンダムネクストフューチャーパビリオンは完全予約制となっております。ご予約がお済みでない方はスマートフォンから予約サイトにアクセスし、当日予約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予約時にはお近くの案内サインをご確認ください。Welcome to Gundam Next Future Pavilion. All visitors to the pavilion are required to book online. If you don't have a booking, please access the reservation website from your smartphone. まだ入場時間になりませんし、ここで待っていただいて時間もらえないかなと思うので、ちょっといろんなお話をしたいと思います。呢個唔係最高啊！公仔咗，企度企度，企呢個位，我幫你嘅。冇 Transformers 咁大 ，Transformers 拎過嚟啊，唔該。一、二，咦唔到佢有幾大喎？不如呢度，阿哥呢度呢度呢度。呢高達嗰度出名。Transformers 大啲啊！Transformers 細隻啲，係咪？一、二、三，你得一、二、三、一，有咩冇咗？我都影緊㗎，大佬。硬係要停低嘅。你睇細路咧影相咧，打橫開卡。老爸。阿飛有冇唔會阻住人影相啊？會唔會啲好多人真係搞緊啊？我唔小心睇唔到啊嘛，成日都流。點會成日睇唔到嘅啫？即係你唔去睇下你會咩？我 ice cream 喎呢個。買用 iPad log in 㗎嘛。
係 iPad 做嘅，佢而家可能有個 iPad 做落邊緊，所以我而家落邊。咁唔知啊頭話曬。即係佢話我 iPad 真係好辣手啊！點解收場？你喺上面嗰度有燈喐係。我睇下點樣去，即係我哋去巴閉條尾啦。點樣去跟出嗰個，然之後再落翻。但而家你張飛係連落你條 iPad 度啊嘛？係啊，但係我個 login 啊，個 app 嘅 login 喺 iPad 度啊。我哋行埋啲好唔好？好曬啊！行埋啲我整好嘛？媽，我想去影下嗰度啊！好啊好啊，我哋行埋啲咁先啦。阿哥，呢個？呢個大嚿啲。攞一個大嚿啊！呢個細嚿先。點解要攞細嚿唔攞大嚿啊？係啊！啲水太大啦。喺邊啊？呢度咁大揾唔到啊！誒，嗰度啊！咁你打橫抌佢睇，可唔可以打出水漂？嚇，水漂？點樣打橫抌啊？係啊！即係個浮板可以喺水上面跳啊！最近可以連續跳78下啊！成日喺水上面，即係成日跳咁飛啊！要帶個底要平。唔係咁樣揼嘅，打啊！點啊？睇啲人，我冇試過玩。呢個好細嚿。嗱，呢個跳一下，佢跳一下，由呢個跳到落，見到啊？你跳到㗎？係啊，唔好咁樣揼，打埋踎低喺矮啲嘅地方送佢，快啲嘅。呢啲石頭，嗰啲水啲啊重，嗰啲太重啦，你要快啲打得，等得好快嘅。呢個夠半路。阿飛睇住，阿飛睇住，你睇下條尾踎低。我停咗部機先飛。點樣停啊？你俾我，俾我。呢個。